始咗啦，好緊張。又緊張，第二次噶啦喎。第二次都好緊張，因為呢次係我講先。好啦，咁今日我帶嚟嘅書係《我的孩子不會是霸凌者》啊！咁呢本書呢，係喺我啱啱開始做即係做一啲書本介紹嘅時候，就一開頭就已經揀咗佢啦。第一本書係關於心靈雞湯嘅，第二本書就係佢啦。佢都可以話係我最初嘅作品啦。咁係一開頭想睇呢本書呢，係因為佢嘅書名同埋佢有上一集，但係上一集我仲未睇完。咁呢，佢呢本書嘅書名已經好吸引我啦，同埋因為關於霸凌啊嘛，依家嘅社會都唔好話依家係，都係依家嘅，即係依家嘅社會會比較關注一啲校園霸凌啊、網絡霸凌啊呢啲嘢嘅。咁書入面呢，就係講主角小西啦，就俾人指控佢霸凌導致人哋跳樓。咁另一個主角叫俊介啦，係個男仔嚟嘅。咁小西嘅媽媽咧就一直都好相信小西嘅媽媽就一直都好相信小西啦。咁俊介嗰邊咧就更加係堅持俊介係冇任何過錯都唔會霸凌小西嘅，因為其實之前呢，原來俊介已經霸凌過小西，而佢哋已經解開咗誤會㗎啦。咁佢相信佢自己嘅小朋友呢，唔會再次犯呢個咁樣嘅錯誤。當中其實有好多反轉嘅，因為原來小西有同一個陌生人傾偈，而嗰個陌生人呢幫助過佢啦，咁就導致網絡上有啲輿論就可能令到俊介跳樓嘅導火線呢，就係呢樣嘢啦。咁而呢個陌生人呢，喺最後都有再反轉呢，係原來係受過俊介欺凌嘅一個人嚟嘅，即係都係小朋友嚟嘅，同時都係小朋友啦。咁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就係雖然好老土啊，冤冤相報何時了啊！即係因為佢覺得佢冇成功去道歉，即係佢嘅心啊，佢道歉嘅心冇感觸到被加害，即係唔係受害者被加害係咩事？受害者啦，咁可能就令到受害者做咗啲比較類似係報復返去啊，或者係比較激進啲嘅行為，咁樣就有少少類似於佢中咗我一拳，我都要中返佢一拳嘅感覺。嗯。但係呢本書好好睇嘅，真心係我講得唔太好睇。哦。我都有睇過呢本書嘅，多謝阿 Amber 都再一次推介呢本書俾我啦，我都會再花少少時間去回味下佢，因為其實呢本書係一個系列嚟嘅，咁就有我唔知道佢冇分先後啦，一本就係我的孩子是霸凌者，一本就係我的孩子不會是霸凌者啦。咁其實佢同我哋而家喺香港身處嘅環境類似但不類同啦，因為佢發生嘅背景係日本啦。咁大家都如果稍為有了解過呢，日本係一個學生霸凌得好嚴重嘅國度嚟嘅。咁我都不怕照直講啦，即係好多學生會因為唔同嘅情況啊，亦都因為身處青春期啦，會敏感啦，咁所以就會有一啲嘅自殺嘅情況出現啦。咁亦都引申咗原來背後係因為同輩之間嘅霸凌啦，咁所以就會有呢個情況。咁但係呢本書最主要，你話佢真係講霸凌者咩？我覺得霸凌係一個引子咯，
但係佢裡面講嘅好多時候就係、我身處霸凌嘅漩渦當中嘅時候，我嘅家人係如何看待我，又或者個社會係如何看待我。咁以我所認知就係上一集嘅結局係，即係我的孩子是霸凌者嘅嗰一集嘅結局咧係bad ending 嘅。咁而呢一本就係嘅結局就係不好不壞啦咁。咁其實大部分都係社會帶嚟嘅結果嚟嘅，即係但係社會上點樣睇呢樣嘢，又或者係點樣睇小朋友，又或者係霸凌者嘅親屬，去讓到大家去點樣去處理呢一樣嘢。咁我自己都有小朋友啦，咁雖然仲細啦，咁未係會去接觸社交啦，咁但係我自己都做過細路，我自己都讀書嘅時候都有面見過呢啲嘢。咁通常處於霸凌嗰件事裏邊會有好幾個角色嘅，第一就係霸凌者啦，第二就係被霸凌者啦，第三可能就係旁觀者。我係覺得全部人都係持份者，全部人都有責任嘅。咁我見到嗰樣嘢，如果我係旁觀者，究竟我應該點樣處理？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好嘅抉擇嘅，甚至乎當時身為青春期嘅我，係嘛？咁如果即係大家有，即係大家一定有經過青春期啦，又或者正喺度經歷緊啦，你會點樣抉擇呢？即係譬如你係一個旁觀者。你會選擇去告發呢件事啊，定抑或係袖手旁觀咧？袖手旁觀就固之然唔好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去選擇去告發呢件事，究竟我係咪有足夠嘅支援咧？我嘅長輩、我嘅朋輩究竟係咪會支持我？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好社會性或者係一啲縮影嘅問題嚟。有冇遇過呢咁嘅情況啊 Amber？可以俾你發表一下。啱啱講到旁觀者呢樣嘢啦，嗯、其實我喺真實嘅經歷當中咧，我係呢一個角色嘅，即係我有經歷過類似嘅嘢啦，但係又冇咁嚴重嘅，即係喺當時嘅我嚟講咧，我做咗一件冇諗過後果嘅事啦，就我伸出咗援手嘅，但係我嗰一下係從來都冇諗過。原來之後我可能都會俾人孤立啊，即係同樣嘅會俾人當係透明人。當然我覺得呢樣嘢係佢哋對我嘅報復啦，咁但係我又當時嘅我唔太唔 care 咯，就係我唔 care 啊。其實即係因為我都覺得佢哋同我有啲格格不入。我喺未發生伸出援手呢件事之前，我同佢哋已經冇咩話題好講啦。我可能本身都已經係個透明人啦，即係我可能有諗過後果嘅話係我會一齊俾人孤立啦，一齊俾人當係個孤島咁樣。但係我又覺得冇乜問題，因為我本身就已經係啦。咁係嗰個受害者係我依家都好好嘅朋友嚟嘅，已經識咗10年。差唔多10幾年啦咁樣，因為呢件事啦，所以我哋從來都冇嘈過交。我相信佢本身都係個好好嘅人嚟嘅，所以先至會可以叫乜嘢咧？呢啲叫，因為我已經俾咗我嘅善意佢啦，佢都可以用佢嘅善意嚟回報我咯咁樣。咁我都唔後悔嘅。反而我覺得我冇幫佢嗰一下嘅話，我應該會後悔咯。其實呢個故事線可以好長好長嘅，即係大家即係如果有睇過一啲電影啦，特別係啲日本嘅電影啦，咁佢嘅故事線可以長到係被霸凌者同霸凌者長大之後發生嘅事情，都係。即係嗰個回憶都唔能夠磨滅啦，亦都可能被霸凌者會覺得你以前咁樣霸凌我，憑咩你今時今日過得咁好啦？咁呢啲全部都係我覺得唔單止係小朋友發生嘅事情嚟，好多時候都與教育有關啦。咁
咁所以家人嘅支援啊，各樣嘢都係令到呢樣嘢發生嘅引子嚟嘅，或者叫做原因啦咁。因為其實喺呢兩本書裡面咧，都有講到一啲關於小朋友嗰個家庭嘅環境或者背景啦，佢哋點樣對待孩子啦，咁所以佢哋學校係佢嘅行為其實好多時候都反映咗佢哋屋企究竟係點樣相處嘅。咁當然唔會話我一定100% 模仿父母，可能係另一個極端都唔出奇。咁所以有時候唔係話我對小朋友好好啊，好寵溺啊，咁然後佢就會變成一個好好嘅孩子啦。係啊，所以我教導或者係教育係一個好高深嘅學問，大家都要好好學習。所以呢個世代啊，某程度上我唔係反對啊，不過因為我自己都有小朋友，唔係反對，但係真係要做好心理準備，有好強嘅心理建設，先去養育下一代，就係對自己下一代比較負責任嘅一個選擇啦。係，冇錯。係啊，仲有冇啲咩補充啊？關於呢本書？仲有冇補充？係啊，我覺得讀者可以自己自行探索嘅。嚟探索下啦，我哋嚟下一本書啦。你就係咁快速咁樣想我介紹下一本書啊？呢本書就我覺得比較少喺香港見到嘅，咁因為佢係一本台灣作者嘅書啦，咁就係一個台灣嘅臨床心理學家叫陳品浩啦，咁佢就寫嘅一本書叫《過曝世代》。咁喺台灣博客來就賣咗好多嘅，咁啊，但係成品我就 overall 冇見到，呢本書係我自己捐出嚟嘅。咁你話佢算係一本親子書都算係嘅，咁啊叫做了解下而家嘅年青人，呢個 generation 嘅年青人究竟係點樣啦？咁咩叫過曝世代咧？其實最直白咁樣去解釋就係佢哋嘅資料、佢哋嘅生活、佢哋嘅一切喺呢個 generation 喺呢個世代，即係 let's say Gen Z 咁計啦。佢哋好多嘢都係擺咗喺明面上，不管係一啲佢哋嘅心情啊、佢哋嘅情緒啊，又或者係佢哋嘅實質嘅資料啊，各樣嘢全部都你好有機會喺網上面可以揾到佢。令到佢哋亦都睇嘅嘢都好快啦。譬如以前我哋會睇電影啦，後嚟變咗係長影片啦，可能係電影可能係2個鐘甚至乎3個鐘嘅一啲史詩式嘅長片，後尾就變成可能1個鐘頭嘅影集。再而家其實可能係幾十秒嘅 views，嗰個世代係變成咁樣。佢哋接收嘅資訊好快，快到係根本我上一秒睇完笑完，下一秒就已經唔記得咗啦咁呢啲好多嘅東西產生嘅效應，呢本書裏面都有講到。呢啲嘢最直白、最直觀會帶俾呢一個世代嘅年青人啲乜嘢咧？就係佢哋，你會留意到佢哋更加唔快樂，佢哋更加冇乜安全感啊，又或者甚至乎係因為佢覺得啊呢個世代哇因為網上面好多人喺度 show off 自己好有錢啊，佢哋用好短嘅影片話俾你聽我有幾有錢啊，又或者我有幾有成就啊，幾有成功啊咁樣。咁但係其實鏡頭背後嘅佢未必係咁樣嘅。咁但係佢哋已經冇咗我哋所謂 fact check 嘅能力啊。冇錯。係啊，因為你冇辦法好深入咁樣查證究竟呢個人係咪真係咁樣。咁佢哋就因為我接受咗一個人係咁樣，2個人係咁，3個人係咁嘅，我就覺得我全世界都係咁。唯一邊個唔係咁咧？就係鏡頭，即係個畫面前，我睇緊畫面嘅我唔係咁樣。咁就導致而家啲年輕人係覺得我好冇用，或者係點解我做唔到，產生一種無力感，就令覺得我好唔快樂，我好唔開心。Why not me？ 係咪？點解唔係我都係咁樣？又或者甚至乎會怪責佢嘅家人，點解我家人唔係有錢？點解我家人冇能力係啦，俾我過上好嘅日子？係啊，不過呢句説話其實舊時代都有嘅，就係點解我爸唔係李嘉誠啊？係咪咁？但係而家更加多嘅就係以前可能真係講笑啦，而家可能真係
大家係認真嘅，就係咦點解全世界都好似過得好好咁喎？咁點解得我一個人咁差咧？咁其實嗰件事就係因為好大部分就係因為資訊爆炸到一個程度係佢冇俾你有個緩衝嘅時間去思考。呢本書裏邊就帶出咗好多而家年輕人面對緊嘅問題啦，係啊，咁我覺得係值得深思同值得思考嘅。其實佢話過渡世代啦，佢話係一個 generation。其實我覺得而家呢個情況唔單止係牽涉一個 generation，甚至乎老年人我都覺得係有呢個問題。即係你話我過渡一啲實質嘅資訊，點解咁多騙案咧？點解可以喺老人家上面呃到幾百萬咧？某程度上都係因為呢個 generation 發生緊嘅事。你唔好話哦，咁你話啊，我唔係話歧視老年人啦，係咪先？我係80後，甚或乎90後。其實都面對緊同樣嘅問題，面對緊同樣嘅問題就係、我嘅下一代經歷緊呢啲嘢，我嘅呢一代其實我都同樣暴露喺一啲好快嘅資訊當中。究竟我應該信邊啲，唔信邊啲？以前我哋會成日都講有一段時間成日都講 critical thinking 嘅批判性思考，咁但係批判係需要時間嘅。冇錯。我要啲時間去思考究竟呢樣嘢啱定唔啱。但係當我未思考得切之前咧，其實嗰件事已經去咗下一步、下一個環節啦咁樣，所以我冇辦法消化得切好多嘢，係啊。有冇遇過啲差不多嘅情況，或者係有冇接觸嗰啲嘢，或者係譬如有啲嘢係我講咗俾你聽，然後你信咗啦，原來嗰樣嘢係假嘅，咁但係網上面全部都係咁講喎，又或者你身邊嘅朋友全部都係咁講。我有追星嘅經歷啦，咁咧，因為依家咧好多假飛啊，或者係假嘅，好似話我哋要有啲，即係有啲嗰啲叫咩咧？一定要搶嘅雞蛋啊！即係每一代人都會有自己要搶嘅雞蛋啦。咁我哋呢代人可能就係一啲小便宜啦，例如係平嘅機票啊，或者係平嘅嗰啲演唱會飛啦。咁咧佢哋就會要你入 group 之後咧，佢會 send 條 link 出嚟。咁好多人可能去到呢一步，我係一個比較怕麻煩嘅人啦。咁如果你要我入 group 嘅話，其實我喺嗰一步就已經停咗啦。咁但係有啲人咧係覺得我入個 group 啫嘛，跟住再 send 條 link 出嚟，我撳入去就已經攞到咯喎，咁樣。其實你撳條 link 入去嘅嗰一瞬間，你所有嘅身份資料都俾人知道咗咯。咁我覺得其實騙案係無處不在嘅，但係佢最差嘅地方就係佢可以精準咁明白你想要嘅係乜嘢咯。佢明白你呢一刻想要嘅乜嘢，跟住大數據又會推送啲你最近睇過嘅嘢俾你，例如你最近睇過平價機票嘅，咁佢可能又會推送一啲假嘅信息俾你，之後你又信以為真，原來真係會有啲咁筍嘅嘢可以免費獲得喎，咁樣。咁但係我呢個人咧就唔信咧，呢個世界上有好嘅嘢係要免費嘅，即係有好嘅嘢可以免費獲得啦。我係唔信不勞而獲嘅，咁所以好正面啊！呢個人好正面啊！呢個人只不過係吃嘅虧太多啦，蝕過太多底啦，所以防備心好重。係啊，免費嘅先係最貴嘅。冇錯啦，免費嘅先係最貴嘅。咁啲人咧，包括我嘅同齡人或者係我嘅朋友啦，都有試過中個招。冇錯啦，咁跟住基本上人哋一 search 原來你有呢啲咁樣嘅嘢可以呃到你咁樣嘅話，就我覺得好冇必要咯，好無謂咯。其實佢所謂嘅演唱會飛都係平少少，或者機票又係平少少，周邊又係平少少。你可能平少少買到嘅係真嘅，可能嘅。咁但係我唔會去賭嗰幾個 percent 嘅概率咯，係咯。即係情願俾貴啲。冇錯。咁至少我唔使去忐忑，即係我買呢樣嘢到呢樣嘢到我嘅手上面，我唔需要忐忑，我唔需要擔心呢樣嘢係咪真嘅，呢樣嘢係咪
真係由嗰邊買翻嚟，或者係咪真係可以送到我手上面？我係咪唔會俾人呃呢？即係呢啲過程我唔需要有咯。我可能俾貴少少，俾貴幾百蚊咁樣，我就一定有啦。呢樣嘢一定係真嘅，咁我會俾貴少少咯。呢個都係一定程度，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定程度上嘅批判性思考嚟嘅。係啊，認真㗎喎。即係打個譬如就係而家呢個年代，即係你喺香港我哋畢業出嚟，畢業即失業啦，我哋話咁，所以就會有好多求職陷阱啦咁。呢一啲嘅東西其實都會攞咗你好多資料啊，又或者其實本身你就已經係因為你嘅 needs，你嘅需求都係暴露喺一啲騙徒嘅眼中啊、面前啊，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所以你會落入咗啲求職陷阱當中。所以呢一樣嘢所謂過步世代係真係形容緊呢段好長嘅時間，而唔係嗰一代人。係啊，即係我會覺得雖然呢本書主要係講青少年啦，佢哋點解不快樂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一段好長嘅時間，我哋全部都係持份者，我哋全部都係喺呢一樣嘢底下受害，亦都同時間受益嘅一代人，所以我哋要好好咁利用呢啲東西嘅同時，要好好咁防備。其實今日呢兩本書我都覺得係有啲關聯嘅，係啊。即係我哋自己都要思考下，即係其實兩本書都會講到我哋嘅下一代啦，兩本書都會傾，應該點樣去思考啊，點樣去諗啊，即係你諗下，我咁多資訊喺個網上邊，好多時候我翻到學校我就話，我見到你乜乜啦，跟住我就取笑你啦。其實呢個都係霸凌嘅一種，亦都係你一啲嘅資訊。暴露咗喺網上面，有啲人，所以點解咁多人而家甚至乎一啲外國嘅大明星啊，或者係一啲 NBA 球星啊，佢哋都我哋有自己一個嘅而家叫 X 啊，之前叫 Twitter 啦嘅帳號，佢哋開個細 account 出嚟，咁啊講下人壞話，點解？就係因為我又唔想俾人知道咁多嘢，但係嗰樣嘢已經成為咗我嘅習性。好難去處理呢啲嘢，我覺得，所以我哋自己本人都咁難處理嘅，所以我覺得對下一代應該要小心處理一啲。主要係依家嘅人咧，好中意放大一個人發表嘅一啲言論，即係明明係可以好冇意思嘅一句説話，例如話今日嘅天氣好好啊咁樣，咁佢會唔會即係因為可能作為明星咧，就可能會俾人曲解於係咪佢發生咗啲咩事先至會覺得天氣好好啦，或者係咪佢做咗啲乜嘢啦，或者係佢係咪得知咗啲咩信息先至心情咁好咧？即係可能係一句即係感嘆今日嘅天氣真係好適合出去玩，天氣真係好好咁樣。但我要翻工，今日天氣真係好好，但我要翻工。然後我老細就話：你唔想翻工啊？走啦咁。好 sad 啊！係啊，但係所以就我哋仲有好多類似呢類型嘅親子書嘅，咁啊有一啲有外國數據支持啦，呢本就係比較傾向呢啲理論性啦、心理學上嘅書啦。呢本係漫畫嚟嘅。咁啊，兩集都係漫畫嚟嘅，咁啊講關於一啲霸凌嘅東西啦，咁啊一頁睇一頁好啦，真係想睇就過嚟我哋田家炳度睇啦，過嚟我哋嘅閱讀天地嗰度睇啦，咁啊下期我哋講咩好啊？上期你應承咗大家講漫畫嘅。排球少年啊，今日本身都想講㗎啦，但我唔記得帶我哋周邊過嚟。係咯，嗰啲正面啲啊，下次我哋講啲熱血啲正面啲嘅嘢啦。可以。係啊，今日沉重嘅話題我哋就完結啦。咁啊都係嗰句啦，有啲咩想睇下就可以留下言啦嚇。如果你真係咁有幸喺個咁低流量嘅情況之下都見到我哋條片有聽晒的話，咁我哋睇下我哋閱讀天地裏邊有冇啦。居然會聽晒，真係好榮幸。係啊，咁好啦，拜拜。拜拜。